一般人嘅邏輯咧，有錢咧，有地位，咁就人人開心，家庭溫暖，咁就有愛㗎啦。咁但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如果你嘅心入邊唔係充滿愛嘅話咧，你有錢唔等於你嘅生命會快樂。所以我哋呢班人係點樣咧？我哋首先搞掂自己嘅內心。當一個人充滿愛、充滿關懷，佢自然會去到朋友會人和事和，去到工作佢嘅客戶會好喜歡佢，去到社區亦都會好懂得關懷溝通。咁嘅人冇可能創造唔到事業同埋財富，因為你會好喜歡靠近呢啲咁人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一個黑口黑面嘅茶餐廳老闆，同一個好好啊、好開心，每日咧買杯奶茶佢都會噓寒問暖㗎。總之你每日經過佢同你打個笑容，你都會被打氣嘅。呢啲茶餐廳係會坐滿人㗎。所以我哋呢一群人嘅價值觀係，我哋會知道擁有一個乾淨嘅心，自然就會人和事和，萬事如意。一定會可以攞到幸福快樂嘅金錢同埋財富，而唔係先要有錢，咁就人和事和，咁就開心。我哋係反轉嚟做㗎。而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知見心理學喺全世界30幾年，至少我哋呢一群坐喺度嘅同學，我哋想話俾你知嘅係，至少我嘅生命見證，的而且確係咁樣發生。我而家好清楚知道，我呢嚿一搞咧，喐又喐㗎啦。我甚至我雖然未必可能比你在有錢，但係我可以好實在咁話俾你知咧，我而家嘅財富收入係比以前多，但我可以享受嘅嗰個量係又多咗㗎。即係以前唔係㗎，以前真係要一年咪去一次旅行咯，2次旅行咯。去完旅行翻嚟又再砌過，又想死㗎啦嚇！除咗嗰一個旅行可以令你幸福快樂之外，冇生命冇出路嘅，每日翻工咧就係想殺人嘅啫嚇。但係當你開始轉化咧，你會發現你唔使用你個古仔唔使咁寫㗎啦。我有個 friend 咧係我啲舊朋友嚟㗎，佢老公咧好有錢，頂級嘅財經分析員，好叻。咁佢因為我有陣時會做 counseling 嘅，咁佢兩公婆嚟揾我。咁我同佢睇咯，死你！因為佢老公咧喺樓市嗰時想買一個干德道再大啲嘅2000幾3、4千尺嘅豪宅咧，好浮誇。跟住我問你買嚟做乜啊？冇，咁啊買咪幸福快樂安居樂業咯咁樣。我而家你已經1000幾尺㗎咯，你做乜要買啫？唔係㗎，我覺得要買咯咁樣。我話先生停，呢層樓。呢個4000尺嘅豪宅之所以有意義，係因為入邊住嘅人有你要嘅嗰幅圖畫，幸福嘅爸爸、幸福嘅媽媽、幸福嘅 BB 同埋幸福嘅賓賓，每日都幸福，咁先有意義嘅啫。所以你要記住，呢間4000幾尺嘅豪宅意義係在於有一個幸福嘅人與事喺度發生，呢間4000尺嘅豪宅先有意義㗎。但係而家你同你老婆每日鬧交啊，你老婆已經就嚟同你死心㗎啦。佢而家好擔心你，你又再買多間大屋，你做乜春啊？你已經好忙㗎啦，你連陪我時間、聽我內心世界，我作為一個老婆，希望被老公溫柔關心都冇，你又做乜又要去買樓啊？而家唔夠住咩？但係個老公唔係啊，咁而家平冇人買咯，4000幾尺係咪先？得喎，OK 喎咁樣。我聽處理咗好多次，冇辦法醒。佢仍然係覺得有錢就有㗎啦。咁當然去到一日，婚姻就決裂啦。佢醒唔到，佢仍然覺得有呢啲就得㗎啦，有呢啲就得㗎啦，有呢啲得㗎啦。但係佢完全唔記得咗，唔係啊，係你嗰個主人翁先至重要。而真正有溝通嘅夫婦，嗰啲愛先至令嗰間屋係叫做家。如果唔係嗰個叫做樓咋。而你今日要認真諗一諗，究竟你嘅價值觀係喺咁，定係停啦？係咁嘅。你只係需要問你而家擁有嘅嘢比以前多，你係咪幸福快樂咗？你就會清楚知道。